不過有陣時講起即係跳樓咧，即係或者一啲譬如自殺嘅情況，唔一定係跳樓啦，咁自殺都可以好靚咁嘅咁。即係我就會諗起一個我哋嘅年代一個你會好難忘嘅一個人就叫翁美玲。係，因為點解我哋自己成班記者，即係尤其我脫啦，會對佢咁深印象。阿翁咧嗰陣時係好紅到咧，即係黃蓉之後，佢真係紅到不得了。咁啊喺電視台真係做到日以繼夜。嗰陣時我諗你係電視台出身，你好明啊！佢係紅到不得了嗰陣時。生活嘅時間你知係開工係28、29，一日得24個鐘，但係你哋嘅通告係28、29。去到26啊，00我記得。係啊。有人話俾我聽，去到29，我點？即係點咧？即係根本你真係唔會瞓覺。咁阿翁係處於咁忙嘅情況。咁嗰陣時，我哋有週刊啦，週刊你知最痛苦係每個禮拜要有個封面人物嘅。咁以前咧就容易做啲，揾一個靚女、一個紅星去幫我哋影一張相咧，都係可以有銷量嘅。咁阿翁嗰陣時咧就係我哋嘅救命符嚟嘅。我哋直頭有陣時咧有啲攝記咧真係搞唔掂啦，我哋就會即係阿翁嗰陣時住廣播道，肥姐嘅樓下，佢住3樓，肥姐住4樓嘅。咁咧就我哋永遠咧就走咗上去咧，就貼張紙。阿翁，我哋邊日幾多點喺邊個 studio？ 你可唔可以幫我哋嚟影個封面咁樣？咁絕大部分時間有80%，阿翁係會自己出現。即係我哋嘅溝通係咁喎。哇！好有義氣喎。好，我哋好錫佢，真係好好，真係。但係我諗而家冇啲咁樣嘅演員㗎啦，係咪啊？會唔會啊？我唔知啊，但係我哋嘅年代好多都係咁，即係你打個電話俾佢，佢就會即係會有呢啲咁嘅感情咯。咁又話説回來，我覺得以前咧就即係譬如我哋做演藝嘅咧，同即係新聞界記者咧，就保持一個好好嘅關係嘅，好親密嘅。係幾時開始大家開始有問題咧？就好似係狗仔隊出現嘅時候咧，就成個嗰個世界變晒啦。就變咗好驚青啊！大家有少少敵對咁樣嘅身份咯。係呢個情況係一個好大逆轉嚟嘅。咁但係我諗狗仔隊出現都係嗰個窺探、規避嘅心態，佢滿足咗人類一啲嘢咯。咁所以成個年代同埋嗰個氣氛係唔同晒嘅。我哋以前係攞明星屋企嘅電話㗎，可以即係咁，係會上個明星嘅屋企一齊玩啊，食大閘蟹啊。我唔知啊，我冇講俾你聽，但係張明係買咗羅蟹嚟我浴缸度洗完之後係流水席咁喺度食蟹㗎嘛，嗰晚食天光㗎。我記得啊，係啊，即係有呢啲咁嘅感情。人仲踎喺個沖涼缸度咧，喺度拆蟹嘛，係咪？我淨係問咗佢哋一句，點解要嚟我個浴缸度洗蟹嘅咧？即係咁。你浴缸夠大啊嘛，即係咁咯。但係其實咧，頭先你講開啦，你話睇特翻新聞嘅時候咧，就即係終於冇做到你嘅理想啦。咁但係當然咧，其實好多娛樂新聞咧都係好多即係明星自殺嘅，尤其是當年我即係但係邵氏嗰啲更比你更早啦。係嗰啲我唔識啦，係啦，聽啲前輩講。但係之後都係好多啊！咁其實你哋去到追訪啲新聞咧，會唔會有啲即係特別即係驚嚇嘅場面㗎？驚嚇場面就唔會有嘅，不過就有一段小嘅新聞係可以講嘅，又係講翻阿翁啦。嗰陣時阿翁又係即係啲記者咧就喺殮房度等啊，一路等。咁然後咧跟住有一個記者係咁樣從此冇做，佢就係話當其時嘅情況好惡劣啦，咁即係直頭啲。又夏天啦，咁變咗咧，即係有啲唔係太好聞嘅味道啦，成咁樣咯，就係即係呢類咁嘅嘢咯。咁嗰個記者我知道佢係後尾冇做到，直頭係因為經歷呢一件事。